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我拍檔 Nicole Chan，咁佢咧就喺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因為我嘅工作啦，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有兩個目的嘅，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嘅嗰個成功率嘅咁樣。今個禮拜揀咗個 case 咧就係呢個 BC 省提名計劃一個 skill worker 一個 application 嚟嘅，咁呢個申請人咧一個 paramedic 嚟嘅，哇！即係需要BC 省需要嘅人才叫做 emergency medical responder，好緊要噶嘛，係咪？咁但係佢係伊朗人嚟嘅喎，但係新就話 LCC refuse 咗application 啦，而司法覆核都輸埋嘅喎，點解咧 Nicole？ 係啊，呢個 case 真係好慘。因為咧，多數如果你係 BC 省提名，仲要係一啲咁緊急嘅 occupation 咧，你係差唔多一定會批啊嘛，點會 refuse 嘅咧？就係因為佢伊朗人，所以點解 refuse？So 其實呢個 case 好簡單，佢 refuse 佢有兩個原因。第一就係佢覺得咧呢個人係做唔到呢份工，第二咧就係佢覺得咧呢個人係唔會翻去伊朗。OK，咁個司法覆核咧個法官咧就話。其實個 officer 咧話呢個人做唔到份工咧係錯嘅，因為咧其實呢一個申請人咧喺 BC 咧已經考咗牌噶啦，即係佢已經做足噶啦，佢係之前呢份工係做過啦，即係佢有工作經驗噶啦，同埋佢已經考晒牌，有晒嗰啲學歷，然後 BC 省個政府請佢嗰陣時，個 employer 都話佢做到呢份工嘅，所以先請佢。咁樣，咁所以個法官就話咧，個 officer 話佢做唔到呢份工咧係錯嘅。但係個法官亦都話個 officer 覺得呢個人唔會翻去伊朗咧係合理嘅。係啦。咁因為佢覺得呢個都係合理咧，佢就話佢唔可以 overturn 個 officer 個 decision， 因為個 officer 就算佢係可以做到呢份工，但係如果你覺得佢唔會翻去伊朗嘅話咧，個 officer 都係有權咧係可以 refuse 呢個 application 嘅。咁樣係啦，所以就係好慘咯，呢個申請人真係係啊。OK， 即係佢維持呢個 officer 嘅判斷，唔會翻去原居地係一個IRPR section 201B 啊，呢個通常會 refuse 嗰個 temporary residence visa 嗰個理由嚟嘅，係啊，好啊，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嗱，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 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就需要 Nicole 俾 advice 你嘅，請你 PM 我哋啦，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咁樣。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下次再見，拜拜。拜拜。